我初頭諗，邊有呢啲嘢㗎？啲宣傳手段嚟啫。嗱，揸完之後你就服啦，真係。咁你真係好多人可能真係好欣賞呢架車嘅動態，講到咁好啦，呢班人係嘛？俾我哋吹到咁好，唔係吹係真係幾好嘅，真係。我哋揸車有趣係在於架車都有啲地方唔同，我哋揾佢出嚟。每個門派有自己嘅絕招，係啦，咁先好玩㗎嘛。嗱，2025年我其中一部好上市車喺我身邊啊 ，GR Yaris 新款，仲要係自動波。我好想搞清楚豐田搞咩嘢，好地地棍波做咩出自動波咧？咁與此同時咧，我哋就勞動到我哋嘅會員，就借佢嘅外居出嚟，就係呢架舊款嘅 GR Yaris。雖然呢架原本係應該係 RC 版嚟嘅，同呢架 RZ 版係有少少唔同嘅，但係新舊款其實有啲咩改變咧，都可以揾嚟參考下嘅。等我逐一話俾大家聽。個籠嘅改動真係順應民意啦。第一樣最明顯嘅嘢就係個座位啦。好多買舊款 GR Yaris 咧，都會自己改過個凳架，然後撈低咗佢嘅。而家呢架唔使啦，本身就已經降低25mm。新款成個標台嘅設計已經唔同咗噶啦，大家都記得舊款咧個中控台嗰個 mon 咧就真係好似紀念碑咁動咗出嚟嘅，直頭影響咗個擋風玻璃嘅視野嘅。新款就已經平咗啦。廠方講咧呢個標台咧就降低咗50mm嘅，咁起碼唔會有紀念碑喺度啦。另外就有一個弧度，好似包圍住司機咁嘅。另外舊款嗰個倒後鏡咧其實都幾低嘅，加埋個紀念碑之後咧，中間剩翻一條線嘅啫。咁但係而家新款嘅倒後鏡咧就會移到去較為近擋風玻璃嘅邊緣啦。既然係自動波，咁佢自不然有一個轉波嘅波棍台啦。如果同大家喺日本租車租到嘅 GR Yaris CVT 相比咧，佢呢個波棍台其實係再升高咗少少嘅。但係佢而家呢個高度咧，就同隔離呢一架 RC 嘅波棍台咧係一樣高度嘅。舊款 GR Yaris 咧個儀表係一個方形嘅顯示嚟嘅。咁而家新款咧就已經變成12.3寸嘅儀表啦。咁裏邊當然有好多資料顯示啦。有一個 extra 嘅嘢就係呢架自動波啊嘛，所以佢連自動波嘅波箱油嘅油溫都有顯示嘅。外形方面咧其實都幾相似嘅，不過其中一個最明顯嘅改變咧就係氣把度個網咧而家係用咗鐵網啦，就唔係好似舊款 RZ 咁用膠嘅。廠方就講啦，用鐵咧就更加襟用嘅，亦都擋得更加好嘅。車頭嘅下唇咧，而家同我哋借翻嚟呢位會員朋友嘅係有啲相似嘅，因為會員朋友呢架 RC 版咧係加咗 TRD 嘅包圍嘅，咁所以就有啲相似。但係明顯嘅一個改變咧，就係原廠而家新款喺個泵把嘅兩側咧係有一個散熱口嘅，就係替個水箱同埋油冷氣散熱嘅。新款車尾嘅改變咧，最幫到手嘅就係個高智剎車燈咧。原本由舊款嘅黐咗喺尾翼，就改為喺呢個尾燈組嗰度啦。咁呢個目的係為乜呢？就係為咗方便啲人，如果我要改尾翼嘅時候，唔使咁多電腦嘢要搞啦。講到尾燈，當然新款嘅 GR Yaris 係一體化嘅設計啦，同舊款分開兩楷嘅就已經好明顯分別啦。嗱，除咗呢啲以上嘅轉變之外咧，當然最重要嘅就係自動波啦，同埋個 engine 咧 upgrade 咗啦。其實仲有其他嘅。咁我就同龍 Sir 去試車啦。不過試車前請大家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仲有 Facebook、IG 啦 ，comment、like and share， 唔好慳啊！你估唔估到呢架 GR Yaris 會有自動波咧？即係我哋係老一輩嘅人啊，成日覺得揸手波先至係正道啊，先至係好玩啊。咁但係呢個世界咧，原來咧係變緊嘅，你知唔知啊？而家街道啲大貨車、大巴士全部自動波啦，冇車咁多人揸㗎。咁啊係，因為呢個問題咧喺呢部車出嘅時候，我已經喂，冇人投訴過棍波有咩唔妥喎？咁出個自動波，咁當然啦，睇翻外國一啲對嗰個總工程師嘅採訪，咁就講翻話其實係豐田章男要求咁做嘅。我唔知係因為生意嘅壓力定係乜嘢，但係總之話佢想多啲人感受到 GR 嘅力量，揸呢啲咁嘅好車，要佢哋發展一套波箱俾個 GR Yaris。當然 GR Yaris 係 sports car， 係 hot hatch。咁你都唔可以求其其擠副房車波箱落去㗎。但係當我真係睇資料嘅時候，再睇下張機械圖，咦，八速，咦，
豐田咪有套8速嘅自動波，熟口熟面㗎。熟口熟面，再睇埋兩套嘅波箱個機械圖，咁似嘅，跟住我 send 俾你睇啊，你話基本上一樣嘅，都係愛信嘅波箱，冇錯。係啦，但係你望真啲係有少少唔同嘅。佢呢個波箱咧，強調要變速快啦，係啊，抵受到高溫啦，抵受到衝擊啦，抵受到摩擦啦。所以喺嗰啲物料啊，或者係嗰個控制油路嗰啲 solenoid valve 裏邊嘅變化咧，嗰啲我哋係睇唔到嘅喎。係啊，係啊。你總之你睇佢嗰個機械個結構，所謂 architecture 咧，就係同愛信嘅頭轆8前速係一樣嘅。咁但係如果睇下嗰個 torque converter，你又見到係唔同嘅。即係我哋仿車化嘅 torque converter 咧，梗係好似個刀甩咁樣啊，圓碌圓碌厚厚地嘅，等佢有啲多啲份量喺度做嘢咧，做得 smooth 啲啊嘛。係啊，佢呢個咧，即係一滴都嫌你太多啊，即係僅夠你起步嘅啫。嗱，第一佢個8前速佢一波可以做到好低，佢都唔需要靠你個 torque converter 去增益嗰啲扭力啊。係，因為增益扭力嘅同時咧，其實你係損耗咗個效率。係啊，你油多咧，成架車都立落咗啦嘛。係啊。咁所以咧，仍然係需要 torque converter 嘅，但係做到有咁細得咁細，架車喐咗之後咧就唔行噶啦，就 lock up 噶啦。所以大家見下呢張圖，留意下呢個前邊呢一個 torque converter，好似個潮州大餅咁嘅啫，即係以往嗰啲係一個枕頭㗎嘛。咁同埋頭先我哋一波起步加速咧，即係好快，你又發覺佢 lock up 咗咯，已經冇幾耐又。個感覺真係好似雙離合咁樣咯。係啦，係啦，係一啲尷尬位，你輕油個波段又高少少嘅時候，上車你就聽到 torque converter 架車唔會咁樣嘅喎，即係證明個 torque converter 個功能係好少嘅，為嘅目的就係反應快、效率高、效率高。咁廠方有講嘅，佢就話佢又唔點名係邊一個嘅 double clutch 波箱，總之佢係比某啲 double clutch 嘅波箱，某啲波段係仲要快嘅。係啦，嗱呢個好出奇係某啲波段。某啲波段啦。嗱，我哋頭先反覆試咗啦，龍 Sir 更加試好耐添。你又講係點解係某啲波段咧？喂，呢個咧就真係一筆報咁長喎。你記唔記得我哋以前咧試過一架用呢個波箱，即係結構啦，當然 size 唔同啦。係啊。呢個波箱嘅一個客貨車，有柴油嘅。當時咧我哋就講過咧話呢個波箱其中有啲波段咧嗰個齒輪咧，因為個工作量大啊，咁所以去到曾經係俾人 complain 過嘅，咁後來咧做咗改善啦，咁就解決咗呢個問題。咁當其時咧我哋係反覆試過啲波位嘅。係啊係啊，我記得。咁其實咧，由於呢個波箱同所有愛信嘅前驅嘅8前速波箱都係一樣嘅。佢個結構點解可以做到咁緊湊啊、咁 compact， 但係又做到8前速咧？係。其實個原因咧，佢就係用咗2組瓦，一組咧就係一個普通嘅行星齒，係啊喺前邊。另外一組咧就叫做複合行星齒。所以有啲人咧就話係其實係3組，但係有啲人咧就話唔係2組啫，只不過嗰一組咧係複雜啲嘅，係有雙重嘅太陽齒。double 嘅行星齒，但係咧就得一個 ring gear 啫。咁所以有啲人就話係，其實得2組啫。咁但係點都好啦，佢個8前速咧就係靠前邊嗰個簡單嘅行星齒同後邊嗰個複雜嘅正式嘅名咧就叫 Revenue Gear Set， 法國名嚟。法國名啊，讀錯唔好怪我哋啊！即係好難讀個名啊。其實單係後邊嗰個複合行星齒咧，佢閒閒地都可以做到4個速度變化嘅，再加埋前面嗰組咧，做8波係問題不大嘅。但係咧每一個波段咧，佢需要用唔同嘅齒輪工作噶嘛。嗱，佢去到3波咧，就啱好咧，就係後邊嗰個組合行星齒咧係 lock 住咗唔行嘅，所有齒都唔行，就成個 ring gear 喺度轉嘅啫，就所謂1比1比例，即係簡單冇做嘢。所有嘅 reduction 咧，淨係靠晒前邊嗰組。由於3波係咁嘅話咧，所以凡係同3波有關嘅波段啦，即係話譬如2波啦，或4波啦，咁你2轉3，3轉2，3轉4，4轉3，你碰到個3波嘅話，即係話都會有機會咧，嗰啲齒輪由靜止狀態變翻做活動狀態。係，因為佢裏邊有好多隻齒輪噶嘛，即係有成8隻或者以上。你由一剎那要佢停，有一剎那要喐咧，嗰個動作咧係會有一個比較大嘅慣性喺度影響你嘅。喺房車年代咧，要解決呢個問題好簡單啫。佢只需要咧就將嗰個波箱嗰個轉波嘅時間調一調佢啊，咁就好容易解決到呢個問題。但係呢個波箱啱相反喎，我又要8波，但係咧我又要當個賽車咁使啊。咁所以除咗係嗰啲物料個內高溫內磨啊，嗰個轉波個速度快咗之外咧，當我哋去到嗰隻3波有關嘅波檔咧，
佢就要做啲特別嘅工作。尤其是3轉2咧，嗰個 gear ratio 咧個變化太大啊！所以好明顯咧，你見到3落2咧，佢會同你計一計數，佢會同你保油保到好準，跟住逐一聲合埋佢。咁2轉3亦都係啦。如果你計速度咧，你發覺咧2轉3、3轉2咧，同後邊嗰啲4、5、6、7、8咧係完全兩件事嚟㗎。後邊嗰啲4、5、6、7、8咧，我哋試過真係同雙離合咧好接近啊！我真係睇唔到有咩分別㗎。係啊，我哋講緊嗰個反應速度啊，速咁樣喎。㗎咁所以頭嗰個工程師佢就話有部分波段個反應咧快過雙離合咧，就係咁解，係部分波段。但係無論點都好咧，我哋對於波箱嘅認知咧，過去一直都係雙離合效率高、速度高係咪？傳統嘅 AT 咧舒服，但係需要時間去轉波。咁呢兩樣嘢咧，似乎大家係覺得係冇辦法解決啦，先天性係咁樣啦。你係冇辦法想像得到咧，一部用恒星齒嘅 AT 咧係有咁樣嘅反應嘅。你記唔記得我睇呢個資料嘅時候介紹咧，其實都有1、2個月時間啦。係啊，我出嚟諗，有呢啲嘢㗎，啲宣傳手段嚟啫。嗱，揸完之後你就服啦，真係。所以點解頭先我哋喺某啲情況咧3落2咧，你係計唔到個時間㗎？呢隻牛係啊，即係你有時候覺得我見你咁快。我又狠啲先，我就用奔雷手嚟轉波，原來要等一等喎。其實 DSG 都係咁樣嘅，即係雙離合咧都係有咁嘅現象，就係去到啲咁短嘅時間裏邊，佢要同你做保有轉波咧，最好交俾電腦做。你唔好話幫埋一部分啊，即係越幫越忙啊！我成日都話我廚房好細嘅。我煮多幾個人飯咧，多1個2個人過嚟幫我手，幫唔到手，幫唔到嘅。個廚房係企得我一個人嘅。所以嗰陣時我哋成日都傾噶嘛，你揸 DSG double clutch， 你要揸快，不如你用 S 啦，有得去用自己轉，冇錯啊，用個 brake 啊，等佢 sensor 自己做嘢，佢會計數噶啦。你係咁，哇曬4、3、2、1、4、3、2、1，唔散都變散啦，係咪先？其實呢架又唔係咁誇張，只不過咁 compact 嘅一個波箱咧。佢喺3轉2嘅時候咧，有時候要等一等咧。頭先我哋不斷試嘅時候就，所以揾個原因原來真係證實咗你之前睇嘅資料，就係呢套 gear 啦。係啦。你話咁唔可以再做好啲咩？嗱，唔知將來得唔得？但係大家計一計，呢架新款嘅 GR Yaris 用咗自動波，重咗20公斤嘅，好少啊！其實如果以一個波箱嚟講，你記唔記得正常一個波箱8速波箱係幾重啊？幾十公斤重咯，係啊，可能近8公斤重咯。所以其實佢係平衡咗好多嘢之後，其實包括埋個價錢啊。好老實，如果你真係獨一無二得一套個波箱係火呢架車，你就唔可以買得到噶啦。好老實，因為而家呢架車喺日本嘅價錢咧，係比棍波大概貴7% 度。咁啊唔貴喎。唔貴啊。所以佢有啲嘢係攞現有嘢去再 modify。我覺得喺汽車工程上係好常見嘅嘢。問題個反應得唔得啫？做得係嘛？喂，龍 Sir，到我啦。好啦。而家呢架新款嘅 GR Yaris 個馬力已經係我哋之前試嗰部 GR Corolla 嘅馬力嚟㗎嘛，300幾匹啦，扭力亦都比我哋之前試嘅上一代係已經大咗嘅。翻返去最根本嘅問題啦，真係揸，你覺得如何咧？有冇影響到個性能咧？自動波？但係佢哋廠方公佈出嚟個數字咧，其實自動波版本係快過棍波添。咁當然係得力於齒輪比密咗啊，可能喺某啲嘅測試場合之下咧，啱食正個波段咧係會快啲都唔定㗎。呢個其實都唔重要，因為快幾多慢幾多咧，其實係同唔同嘅場地啊、臨場發揮咧係有關係。即係我自己覺得，我哋中意揸手波，我哋非常之習慣揸手波。揸個手波車咧係有啲創造性嘅，即係同埋一個彎咩波入啊，點樣入法咧，即係我有選擇會比較多啲。所以點解你見到棍波版咧冇咁多嘢俾你揀嘅？呢架係有多啲，因為佢真係落手同你做嗰係個電腦啊嘛。個電腦幫你 make 咗 decision 就唔啱你心水，又唔係咁好啦，所以就俾啲嘢你揀下啦。係啊，所以而家有個 drive mode 嘅。即係有 sport 啊，有 normal， 有 eco 啊，當然仲有嘅就係一個4驅嘅控制啦，有 track 啊、gravel 啊，同埋 normal 嘅啊。咁呢個掣原本都有嘅，咁但係就多咗 drive mode。咁呢個 drive mode 就會改變油門啦、轉波嘅時間啦。我可以話俾你聽，如果你真係代步用嘅，算啦 normal 都 OK 嘅。
但係如果你揸快少少，normal 係好唔 normal 嘅，係必須要 sport 先，真係有嗰個感覺。特別係轉波個時間啊 ，sport 係明顯係再運算得快啲，動作亦都快啲嘅。所以你問我嗰個感覺係點咧？你想純粹係講感覺、主觀嘅感覺咧，我梗係覺得揸棍波過癮啲啦。係，因為我哋揸棍波，唔知可能我哋上咗年紀啦。係啦，好似你所講，我行條大帽山，好似編緊一個舞曲一樣噶嘛。我用咩波段，高一個少一個，用咩速度，全部都係好似寫出嚟，編到唔同嘅 melody 出嚟嘅。啊，自動波就你交俾佢多啲啦。啊，雖然佢有加減波啫，但係都係嗰句，交俾佢做。而家啲 software 我覺得計得好準確，好準確。係啊，但係呢個世界就係向前行嘅，與時並進啊嘛。嗯，佢哋決定做一個自動波嘅 GR，應該係根據啲數據嘅。喂，今時今日嘅年輕人啊，仲有幾多個有棍波牌啊？誒，我睇到個數字喎，日本咧即係有車牌嘅人口裏邊咧，70%係自動波嘅喎，即係剩翻30%係有棍波牌嘅喎。我唔知真定假啦呢個。咁都幾可怕喎！所以好得意啊，風水輪流轉啊！你記唔記得咧？嗰架 GR Supra 咧，本來係冇棍波嘅，係因為無論係歐洲市場，亦或係亞洲市場啦、美洲市場咧，都係自動波可以解決晒所有問題，自動波都性能越嚟越高嘛。係啊！但係咧，後來發覺原來美國有班後生仔咧，中意揸棍波，因為有市場，所以咧就有棍波出啦，就益埋亞洲地區。係啊！點講都好啦，如果我自己平心而論咧，我就同你一樣，我真係會揀翻棍波嘅。唔係話呢套波箱唔好，佢能夠做到嘅嘢係好多棍波做唔到嘅，即係譬如慳油程度又會再好啲啊，高速巡航嘅時候只好8個波就8個波啊。咁同埋如果你真係想成日用嘅呢架車，自動波又唔係真係冇 point 嘅。所以理性嘅選擇嚟講咧，呢個自動波版本咧，差唔多係贏晒嘅。係。咁至於你個人嘅選擇咧，咁啊真係好睇你自己嘅選擇啦。可能你係打遊戲機大嘅，打遊戲機嘅時候咧，你都已經係慣咗隻左腳係會用㗎啦。雖然係你打遊戲機可能係用 MT，但係你隻左腳都係唔用嘅。係。喂，呢架車係可能係滿足到你多啲喎。係啊，咁你真係好多人可能真係好欣賞呢架車嘅動態，講到咁好啦，呢班人係嘛？俾我哋吹到咁好，唔係吹係真係幾好嘅，真係。咁但係佢哋真係冇機會接觸咯，咁又真嘅。我自己覺得嗱，呢架新車咧喺一啲車架上面咧，佢係強化咗嘅，車身嘅看點多咗好多啦。咁另外嗰啲結構性嘅黏合紋啊，又加長咗好多啦，加咗20幾個%。咁仲有譬如個吸震筒掹喺車身嗰個螺絲又加重咗啦，加多咗啦，即係成個車身剛性係提高咗嘅。但係其實懸掛係冇喐過嘅。但係頭先我快揸嘅時候咧，我唔知你有冇同感啊？我覺得佢嗰個 body roll 咧，同我哋當年試嗰架即係第一代有少少唔同。我記得第一代嗰個 body roll 係再明顯少少嘅，即係佢唔係 roll 到咁樣啊，即係跟你個軚盤佢有一定嘅幅度嘅沉沉地，好少嘅啫。但係有一種柔韌性嘅，佢要硬起上嚟都可以好硬嘅。咁但係你真係轉彎抹角嘅時候，就係我哋成日講啦，即係個車身嘅 rolling 咧，其實都係一個 message， 好重要嘅 message。佢 roll 成點，我哋要做啲乜嘢，即係成套嘅 message 嚟噶嘛。而家呢個反而係好似再實翻少少。我唔知係咪同個車身嘅剛性有關係啦。我就未喺呢條路度揸過呢一款車。啊，係啊，所以咧我就冇你咁強烈嘅反應啦嚇。但係我以今日咁樣計咧，我覺得佢個懸掛系統應付大霧山嗰啲唔平嗰段路咧，我覺得處理得相當之唔錯啊。係，真係 rally 嚟㗎呢個。我覺得係合理過喺呢度試過好多跑車。係，所以翻返嗰個問題，用咗自動波冇影響到你享受呢架車嘅動態嘅，只不過可能真係因為車身嘅剛性真係提高咗咧，所以成個喺路面嘅響應咧就同舊嗰款咧係有唔同。不過係咪一件壞事？唔係壞事嚟嘅，只係唔同咗咁解啫。另外就係頭先我行大帽山咧，我大部分時候都係用個 track mode 嘅，即係個4驅。我覺得用 track mode 好玩好多嘅。因為呢個4驅嘅選擇咧，其實係改變嗰個前後嘅 power 嘅。用 normal 咧，其實佢好多都係偏向頭條啊。當然落 track 都唔代表佢係後轆車，都仲係4驅車嚟嘅。但係喺呢啲急彎上邊咧，特別係中落山嗰啲咧，明顯 track mode 特別係頭轆個 traction 會聽話啲。你撳咗 track mode 咧，喺個錶裏邊見到咧，就係尾轆分配嗰個動力咧係多咗。但係當然唔係話我撳咗成架車會唔同晒，唔係咁樣嘅。唔係啊，佢俾你嗰個 traction 咧個比例分佈唔同咗咧
出嚟嗰個表現會爭幾遠咧，就好睇你嗰個車究竟用 traction 用到幾盡。即係如果你架車係正正常常咁行咧，4個車轆有耐都未用盡晒嘅 traction 咧，就算佢後面俾多啲前俾少啲啦，其實唔會覺得好大分別。但係當你一路快嘅話咧，由時督住油門上山嘅時候咧，係啊，頭先你試過喎。係啊，即係所以其實你揸快少少嘅時候，你都 prefer 用 track 嘅。用 track 即係有腳係比較容易控制車身動態嘅。咁呢個都係我哋揸車係好享受嘅一件事。係啊。呢個車咧，你撳咗 track mode咧，你見到個標咧係後邊俾多咗動力嘅，但係咧你揸上嚟咧，除非你揸得好快咧。否則係唔多覺嘅。咁呢樣嘢咧，俾到我最強烈嘅感受係咩咧？就係同 Subaru 嗰個唔一樣。Subaru 嗰個咧，你一擰到後邊多啲咧，你覺得唐太都即刻快咗嘅。係。個原因係咩咧？就係 Subaru 嗰個根本上就 preset 咗個尾轆嗰個牙係快啲嘅，只不過平時咧就揾個中叉係夾住佢嘅啫。你一放佢嘅話咧，就放鬆晒出嚟猛獸咁樣㗎啦。呢一架咧就唔係嘅，呢架咧佢係透過多啲離合器俾動力俾佢啊。咁所以咧拍咗去 track mode 嗰邊啦嚇，個比例雖然係多咗，但係你唔踩行啲啊，你唔轉彎唔飛車嘅話咧，你嗰個分別咧係冇咁容易感受得到出嚟。呢個係即係兩派4驅動力分配最大分別啦。其實就係真係行 clutch 係另外一種嘅優點缺點咯，你可以咁講啊。咁調翻轉 Subaru 嗰隻，亦都有優點缺點嘅。但你唔好話邊個贏邊個。冇錯啦，呢個係分別啊嘛。我哋揸車有趣係在於架車都有啲地方唔同，我哋揾佢出嚟。每個門派有自己嘅絕招，咁先好玩噶嘛。不過講咁多 mode 咧，其實有一個 mode 我係好想有機會試到嘅，叫 Circuit Mode。但係揀唔到嘅呢度，講到迷迷糊糊嘅，唔知係啲 optional 定係咩嘢。總之呢個 Circuit Mode 咧，就係會再減少埋個 lacking 嘅，個 turbo lacking 嘅，成架車嘅 cooling system 咧會係 full power 嘅。咁啊，即係擺到明係喺賽道用啦。但係點 activate 咧？佢話靠 GPS 喎，即係佢要 detect 到你喺個 track 咧，佢先至俾你 activate 喎。咁唔知有冇人試過啦？我就喺 YouTube 就冇見過，可能係 option 我唔知啦。咁當然呢架係 RZ 版，就前後軸都係 Torsen 嘅 LSD 啦。咁又有噴水掣啦，都幾齊料嘅。咦？但係我哋點解冇乜點講呢副引擎嘅？世界最大馬力嘅引擎喎。呢副引擎咧，裏邊有好多好精妙嘅設計，但係我哋之前咧有條片已經講得好詳細嘅，大家咧不妨可以睇翻啦。係啦，總括嚟講咧，呢架自動波咧，其實冇令到我哋失望嘅。當然，我哋呢啲咁嘅老派人，你叫我揀就一定係棍波。只不過我覺得，因為咧就係佢用咗自動波之後咧，一來個重量冇乜點增加嘅，另外就係個動態表現咧冇改變嘅，可能仲因為新款而好咗添。但係個好嘅幅度係咪真係十分明顯咧？又唔係嘅。我諗佢真係純粹係趁轉少少款，將啲唔合理嘅嘢做翻合理。你知唔知佢仲有個手掣咧？唔係真係呢度，佢有個 option，真係呢度㗎。哦，即係甩尾用啊！係啊，仲要直㗎，係啊，呢個 option 嚟嘅，嚇死我！哇，真係轉 corner 喎，大佬。總之呢架車最大意義就係提供到對駕駛有熱愛嘅，對於競技駕駛啊、4驅高性能賽車有興趣嘅朋友，但係你又唔想揸棍波，係啊？你覺得棍波可能係已經係過時啦？你覺得棍波其實係好理性咁睇數據咧，其實都唔夠自動波快嘅。即係你係呢一種人嘅話咧，呢架車就啱你。係啦，係啦。我覺得豐田咁樣做都係一件好事嚟。佢冇話做自動波唔做棍波。冇錯，呢個就係呢個重點嚟㗎嘛。多咗個選擇點解唔好？係啦，點解唔好啊？好多汽車技術都係咁啊！哎呀，有你冇我㗎，要將你消滅咁。咁呢個世界其實係好多元嘅，即係大家各有各精彩嘅。係啦，即係你諗翻轉頭，有好多間德國車廠做個高性能車已經冇棍波㗎啦。即係直頭係唔俾你揀啊！咁所以有得揀總比冇得揀好。同埋佢呢個自動波改善方面咧，佢真係做到你想象唔到嘅傳統 AT 可以做到。係，即係補足咗雙離合咧，應付嗰啲超大扭力嘅時候咧，會遇到啲尷尬情況。因為雙離合佢始終嗰個離合器係硬性接觸咧，如果你個扭力係太勁嘅話咧，係真係有風險。你見到好多車廠本來用開雙離合，但係去到個旗艦級嘅 V8啊，佢都唔夠膽用啊，佢都用翻傳統 AT 啊。係啊，即係 AT 喺個內衝擊性咧係真係又會穩陣啲嘅。咁但係咧
嗰個靈活性咧又比唔上雙離合喎。嗱咁點搞咧？究竟喺雙離合上高繼續發展啦，定係喺 AT 上高繼續發展咧？咁啊，豐田自家愛信咧就話：喂，我呢樣嘢熟啲喎，都係由呢邊開始發展上去啦。可能殊途同歸嘅，將來有個雙離合廠咧，佢將個雙離合強化咧，同呢度做得一樣，咁都係一件非常之好嘅事。係，所以我開頭睇呢架車嘅資料嘅時候咧，佢講到迷迷糊糊咁咧，究竟乜嘢啊？咩 Direct Automatic Transmission？ 豐田近排成日作埋啲名咧，令到你好混淆嘅。咁再望下，究竟係咪 Double Clutch 啊？講得又唔係，原來再睇睇 Torque Converter， 再同你傾一輪，咪即係傳統嗰隻，但係今日試過呢個係傳統嘅 layout，但係一個幾精彩嘅設計嚟嘅，好嘢嘅呢個啊！喂，事實上豐田好似一路都冇 DCT 嘅，冇 double clutch 嘅喎。係啊，佢真係唔 buy 呢套喎。佢就3種波箱啦，第一就係你要非常之斯文慳油嘅，咪 CVT 咯。咁佢喺 CVT 上高都做咗啲改進啦，就係 direct shift 嘅 CVT 啦，改善咗氣泡問題啦。咁另外佢個混能車就係用個 eCVT 啦，即係行星齒改變比例啦。跟住咧就係8前速啦，咁就都係嗰句咯。唔同嘅場合有唔同嘅應對，咁你買車最緊要知道自己需要咩嘢。係，估唔到一部好似表面上一個小 facelift 嘅車，加咗個自動波，好似淨係為咗賺錢而設計。原來真係有啲用心嘅喎，喺機械上，好嘢啊！係啊，呢個唔會輸㗎。你記唔記得當年啊，嗰個964啊，整個 Tiptronic 啊，咁係，即刻發達，喎！呢架就唔會令豐田發達嘅，不過多啲人可以享受到啦啊！咁今日我哋試呢架 GR Yaris 嘅新版啦，仲要係 AT 版啦，自動波版本就到此為止啦。大家有咩問題關於個波箱咧，可以留言問阿龍 Sir 嘅，唔係咁難明嘅。睇咗幅圖應該都容易理解嘅。咁另外就好多謝今次借架舊款俾我哋嗰個會員，佢晨早就揸佢架車過嚟幫佢俾我哋拍，好幫手啊！我哋啲會員都幾錫我哋。我哋會員冇一定啊，真係。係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加入成為我哋嘅會員啦 ，YouTube 嘅會員。咁我哋定時都會搞啲活動嘅，仲有時候會優先有得睇我哋啲新片嘅。其餘嗰啲 Facebook、IG 嗰啲就多謝大家幫手啦 ，comment、like and share 啦，OK。